死啦！今日過嚟係食甜酸鵝嘅，俾佢個快餐種草添。嘿，大家好，這裡殘書啊！因為我喺廣東恩平，除咗巢皮腸粉，仲有啲咩好食嘅呢？評論區同我講。依家我要去食個恩平呢邊特色嘅甜酸鵝 ，Let's go！入嚟聞到好鬼香啊！哦，呢度食快餐嘅，經過豬耳仔飯、秘製叉燒飯，再搞個恩平呢邊特色嘅甜酸鵝、花旗參燉竹絲雞、牛大力燉豬骨，坐低有例湯送㗎，我都唔知添啊！仲點咗兩個燉湯。花生薯仔湯，呢個豬耳仔飯拼咗啲豬腸，哇！呢個都唔錯啊，叉燒飯。另外點咗個例嘅甜酸鵝，今日過嚟就係主要想試下呢個甜酸鵝、海底椰豬骨、花旗參竹絲雞。呢個叉燒睇到好靚啊，仲要係攞豬頸肉攞嚟叉㗎。豬頸肉嘅油脂好豐富，認真睇落去豬頸肉係咪有啲似雪花肉啊？配嘅呢個叉燒汁都正。另外叫佢俾多咗少少叉燒汁，哇！咁樣撈飯呢啖正唔正？死啦！今日過嚟係食甜酸鵝嘅，俾佢個快餐種草添。呢個汁正啊，撈飯一流啊！呢個快餐嘅碟頭幾大下㗎，好鬼多叉燒啊！配咗少少蘿蔔蓉，差啲唔記得呢個甜酸鵝，整隻鵝髀先啊！雖然佢係酸酸甜甜，但係佢鵝肉味都係好香。甜酸鵝咁樣嘅口味啊，幾開胃下嘅。喂，睇唔出喎，簡單一個快餐店，出品幾可以喎。之前成日喺潮汕嗰度，一係白切鵝，一係老鵝。原來恩平呢邊甜酸鵝呢個做法咁鬼好食㗎，嗰陣鵝皮又嫩又滑，呢個鮮甜鵝咁嘅口味啊，好送飯。一啖鵝肉，一啖飯，再整兩嚿叉燒，正啊！中午食飯咁鬼熱鬧嘅，燉湯又係誇張。我先12點嚟啊，嗰個牛大力已經賣晒啦。幫我換咗個海底椰湯，哇，夠晒濃，料都幾足下㗎。一碗湯我諗大半碗都係料。海底椰食唔食得嘅咧？好硬啊，食唔到，湯可以。中午試咗下恩平呢邊嘅甜酸鵝，雖然咧喺間快餐店度食，真係好鬼好食。如果仲知道咧恩平有啲咩特色嘅好食嘅，評論區同我講，再見，留住我數。